歲大生喺亞洲電視聲歌第54。嗱，今晚咧我要訪問一個好特別嘅嘉賓，但係呢位嘉賓咧都經常喺我節目出現喎。嗱，佢咧就係我嘅拍檔嘉賓主持阿 Louis， 你好。你好，歡迎你上我哋嘅節目啦。咁啊，今次唔係同你傾偈喎，係訪問你喎。咁點解咧？嚇，咁啊，大家都知道啦 ，Louis 喺8月14號咧成為咗一個頭條嘅人物啦。原來佢咧就真係勇敢爆發咧，勇救咗一個遇溺嘅男子。咁咧即係喺度咧，我特別要即係一個特別嘅特輯咧，就同佢傾下呢件事。究竟點解一個以一個女仔咧，嗰日八號風球底下啊，即係第一時間嚇擺個帶所有其他啲男士，勇救一個同佢素未謀面嘅一個遇溺嘅男子咧？咁啊 ，Louis 即係聽到呢件事咧，我相信每一個香港人都覺得非常之自豪，因為竟然即係有一個女仔咧，即係可以喺狂風暴雨底下咧，做出一件咁難做到嘅嘢，可唔可以講下當日發生嘅情況？其實咧，當日就爆風球好冇啦，咁於是有啲嘢做啦，咁我諗住有啲嘢做下啊嘛，同埋個朋友出去跑步，咁啊，因為要上你嘅節目，咁啊要諗下收身啊嘛，因為要上鏡，始終都肥啲。咁去到尖沙咀大概中樓嘅位置咧，就見到有幾十人、四五十人圍住喺個碼頭邊。我就八卦直夾個頭出去睇下啦。咁見到咧有兩個人咧企咗喺嗰啲碼頭嘅路嘅位咧，就拋水泡。但係其實拋水泡都拋水泡嚟睇嘅。你可唔可以講下點樣拋個水泡？其實首先你拋個水泡，你第一件事就你要有條繩。其實呢個我唔知道，不過後來警方即係後來啲新聞報道出嚟就話佢係
即係自尋短見嘅。咁於是後來我就唯有揾個即係自己個姓名改咯。咁我 hold 住咪頭，我驚佢揾我姓啊。咁我又俾個改佢自己先住，等佢保障啲。咁於是佢都仲喺度繼續發癲。咁然之後就有幾個男同人咧，就開始鬧佢就。喺度喝佢喎，跟住喝得幾乾淨，真係真係要。係啊，即係等佢 cool 先。大概救咗我，即係我救咗上嚟之後，其實幾分鐘之後咧，已經消防處咧已經有人嚟啦，跟住警察又嚟啦，跟住醫護人員又嚟啦，咁然之後就開始即係抬佢上去，跟住架救護車咁嘅送去醫院。嗱，我相信你周圍有經驗啦，但實際上呢啲咁嘅真係咁樣救到跳海嘅男士或者女士啦，你有冇試過？跳海嘅第一次。第一次。係。咁啊，即係潛水咧，你應該試過係咪？咁多啊，咁多嗰啲直情即係昏迷嘅，但係好多時單頭都係會有，係即係昏迷嘅亦都有過。我相信佢嘅行為咧，即係令到好多人咧，即係好即刻反思啊！啊，咁啊，因為點解咧？即係第一。有啲事咧，其實都奉勸大家唔好自尋短見，嘗試下揾下用第二個方法同人哋傾偈，千祈就唔好即係自尋短見啦，因為分分鐘你唔單係影響咗你自己，都會影響咗啲可能真係救你嘅。咁我再想問下李醫生，其實即係你見到呢啲咁嘅情況，咁你嗰陣時嗰個心情，你會真係好驚或者好緊張，或者你自己有冇聽？你有都有幾秒鐘諗下佢究竟我冇做咧，或者你諗下可唔可等第二個做啦？呢啲嘢冇好多時冇。當時係個情況，我一伸個頭出嚟見到，即係我攝嗰個位置，佢望到已經人嚟，即係叫個受擊嗰個傷者已經沉落去咁滯裏面，咁我就已經冇即係冇諗過其他嘢咯。咁當我遊到埋嘅時候，其實我已經一路遊過嘅時候，我評估緊佢究竟會唔會掙扎，或者佢會箍住我拉埋我落去咁。咁我覺得安全。咁個距離都唔係太遠，都可以好快咁可以遊到過去。咁於是我就即刻跳落去啦。咁喺呢個 moment 咧，你有啲咩嘢想同觀眾分享下？即係關於呢件事，或者點樣？其實我覺得救咗人係即係咁啱咁巧去做咗一件事啦。咁比起其實可能其他啲救護人員啊，或者消防啊，或者警察啊，或者比起佢哋做嘢，我呢啲係一件好少嘅事嚟咯。咁但係我只不過係想奉勸，即係如果見到呢啲事，其實係應該唔好淨係企喺度影相或者旁觀咯，應該試下有冇辦法可以即係救到佢。但最少你都要報警。其實如果琴日其中有一個男人肯掹住攞住水泵落去水裏邊拉翻佢翻嚟，其實已經成件事係完咗㗎啦，唔需要搞到咁複雜。咁啊，即係件事。都是一個建議啦，咁啊，俾阿李醫生有個機會，啊，佢學到咁多即係拯溺啊、潛水技巧咧，終於有機會真係好實踐咁樣咧，就拯救咗或者救援咗，做咗一件好嘅救援一件事。咁我咧就為咗表示我對佢嘅敬意，係咪啊？唔係愛意啊，敬意都有啲愛意我啦。咁咧我就有份紀念品送俾你，係嘛？好多謝阿李醫生。咁我喺七月十號咧，我嗰部電影《手藝》嗰時咧，佢都係第一個嘉賓嚟支持你參場嘅。咁我咧就攞咗方班嘅合照，希望你攞個紀念。咁咧我就即係有咗少少紀念品俾佢，係啦。我多謝你啦。係清過啲笑喎，係啦。咁希望你嚇，即係都唔會忘記我啦。咁同埋都唔好忘記嗰件事咯。就係8月14號，2013年，你做咗一件非常之美麗嘅行為，最美麗的救援。呢個真係好好嘅獎品。係啦。好有花。係咪啊？仲有一個喎，咁咧由於佢都好支持我部電影啦，咁我有一個劇照。哇！係啊，呢張嗱呢張相咧，我就抱住個小妹妹，咁喺我套戲裏面咧，我其實就唔係真係救咗佢，但係間接都救咗佢啦。其實我外冇對手戲咁啊，但係不過係一個造型嚟啫。咁我都送俾阿廖醫生，因為其實我喺套戲裏面啊，真係做一個間接救援者。你現實生活咧，做一個真正嘅救援者，唔止係救小妹妹啊，你係救一個成年男人。得冇啊？好。多謝Sam哥，少少意思。仲有Sam哥嘅親筆簽名，係一張親筆簽名，同埋阿Louis個乳名啊！知唔知佢乳名係咩咧？係佢叫似，不過佢交流嗰時一啲都唔似，但係個心非常之似，一人似個似。多謝Sam哥。You're welcome. My pleasure.嗱，唔知係咪真係沒細諗緊？